夾埋咗之後，向埋上，推上嚟，慢慢落翻嚟，上推，慢慢落翻嚟，係啦。咁就係一樣啦，可以咁長去做啦。咁你黐咁長背脊同埋個手揸咗個手背位置黐住咁長，係啦。個手掌咧大概耳隻側邊，腰頭慢慢向上升。係啦，如果你 feel 到個手掌咧會開始離開咁長咧，就可以慢慢落翻嚟。即係盡量咧就喺呢個位置 hold 住佢。因為去到最盡咧，其實